所以我都有少少動心嘅，我有少少心動嘅。喂 ，Panda 你好，喂，今日帶我睇啲咩啊？今日帶你嚟睇個華發4.0嘅部，聽講佢好高科技。呢個大門口有石柏米過千萬造價，迎客松都過百年。迎客松喺風水上面應該係招財噶嘛。跟住佢兩邊咧就係嗰啲佢嘅地庫嘅出入口，仲有啲新加坡嗰啲花園酒店風格。新加坡專係做園林嘅公司嘅，好多酒店都係用嗰啲嘅。亞洲區咧，新加坡係 No.1 做園林。142嘅4房2廳2衛。入到嚟我哋見到一個儲物櫃啦，有一個中央控制嘅地方。如果142嚟嘅，入到嚟有個洗手間咧，跟住做茶房啊、做瑜伽室啊，同一海光都足夠。嗱，外邊有個圓形露台，就係頭先講緊佢嗰啲 AI 機械人啦。呢個樓盤都融入好多嗰啲 AI 元素啊，因為我哋香港都未曾出現試過話係有個機械人啊、直升機送餐啊嗰啲咁嘅。呢個新嘅概念咧，大家都會中意嘅。其實呢個增值咯。嗱，其實講真，香港好多人咧真係中意緊廚，呢個咧都係開放式廚房，但係咧油煙都係一個考慮。我哋睇埋個主人房面積，我覺得係適中嘅，有浴缸又都有花灑，兩邊都有係最好嘅。衣帽間都飛走咗，佢都有埋俾你。橫向咧，你3邊落床嘅感官上係舒服好多。咁我見到呢個大窗，雖然而家佢外邊仲係整緊嘢咧，但係我相信將來個空間感都係差唔多。我知道好多香港人都上嚟買，附近有2個高爾夫球場，落往香港嘅交通都好方便。我琴晚喺度住咗1晚，我感受到呢邊咧，即係同中山比較咧，其實佢嘅人煙稀少啲，建築咧係疏落啲，每個人能夠容納嘅空間就大好多啦。我琴晚走出去宵夜，其實整體嘅治安啊、環境啊，如果我哋上嚟咧係非常之容易適應，基本上我可以話冇難度。香港仲更加便捷。呢間就小朋友房、父母房，咁佢配住一個推出去露台，自己都有少少心動。但係咧電梯間咧就要扣分，我覺得咧有少少咧9曲13彎。呢度出嚟嗰個電梯廳，咁電梯廳再出去嗰個兩邊咧又有2戶，嗰邊仲有2戶涼梯房呢一度。翻到屋企咧，我入咗個迷宮，嗰種舒服感咧就扣咗分。即係佢套內係舒適，但係套外嘅呢個公共區就扣分。如果你我俾翻個套內，我真係俾到8、9分咁高分。但係出邊咧就真係我諗啱啱合格啦。我覺得佢呢個主人房嘅陽台作為一個無人機嘅收貨台，係一隱私㗎。其實你要取一個平衡，保安、安全性同你嘅隱私。如果我作為一個香港人嚟買嘢居住嘅話咧，我可能會用安全行先。有攝像頭我唔介意嘅，我老人家我跌親咁佢都會救到我啊嘛。如果你擔心咪拉埋個窗簾布咯。咁其實好多樓都係半堆門、半堆戶。喂，呢間做書房仔，我見佢望出去啲景觀都唔錯，樓底都 OK。呢個係另外一間書房仔，個戶型一個香港人計1300尺到啦，開到3房，主人房咁大，個廳咁闊咧，呢啲廳起碼都2500-2600尺㗎啦。如果香港計，我覺得幾有氣派。以一般人睇咧，呢啲真係豪宅級數。如果3萬幾咁嘅質素咧，有好多居住上嘅方便，有啲新鮮感，嗰啲科技送餐啊，所以我都有少少動心嘅，我有少少心動嘅。